歡迎收睇7月21號嘅足招，我係招仔。今日繼續同大家足球投資分享啦。今日就揀咗挪威對英格蘭嘅大波啊，同埋阿根廷上盤2.1嘅上盤。頭場挪威對英格蘭啦，今晚5點鐘開波，神鋒對決，邊一隊可以笑到最後呢？哈利簡尼大戰夏蘭特。對賽往績睇啊，挪威呢就輸蝕啲啦，2次都輸俾英格蘭0-1。今屆挪威真係威水啦，場場都有波入，講緊最少都有2球啊。但係對方都一定入到去波添喎。喺呢個前提之下，揀2.5大波係相當之穩陣啊。至於對面英格蘭呢，佢哋入球能力都唔差嘅，不過試過一場0-0對住加納。但係佢哋失球數字唔係講少，除咗對加納0-0之外呢，另一場可以保持不失球呢，就係對住巴拿馬啦。但係其餘比賽都係有失波啊，包括對住剛果民主共和國。嗰場嘅重要係先落後啊，的確係失禮嘅。今晚對住有奧迪加特輸送俾夏蘭特嘅挪威，係咪真係可以咁容易就唔失波啊？呢場波嘅波盤外圍呢，就做緊挪威受讓半球或者受讓半一嘅，而入球大細中位數呢場波呢就做緊2.53球嘅。而香港馬會呢，挪威呢就受讓緊平半同埋半一。而入球大細中位數就做緊2球半最低，去到3球半，跟住就去到4球半啦。琴日講過啦，呢場波嘅單邊入球大細都係有特別嘅。英格蘭呢做緊1.5、2.5，似乎會有1球噃。既然單邊入球大細提示英格蘭有1球，而夏蘭特嘅功力有咁厲害，當然今日上個2.5大就係最穩陣啦。之後去到第2場，亦都係最後一場嘅8強賽事，9點鐘開波嘅阿根廷對瑞士啦。以往嘅賽績嚟睇啊，阿根廷佔啲上風啦。4次對決就贏咗3次，不過最近嗰次講緊14年啦。阿根廷今年嘅入波能力真係非常之高啊！平均每一場都入到2球，大部分賽事都係3球啊！可能就係歸咎於佢哋嘅對手唔係啲一線嘅強隊啦。講緊係佢哋對嘅對手呢，就阿爾及利亞、奧地利啊、約旦啊、佛得角啊。上一輪呢，就對住埃及嘅球隊，都唔係啲歐洲1、2線啊球隊嚟嘅。不過啊，佢哋今晚嘅對手又何嘗唔係一線嘅球隊呢？瑞士其實都係2線頭嘅球隊嚟嘅啫。瑞士啊，佢哋嘅防守能力真係唔算好高嘅啫。失個波俾卡塔爾啊、波斯尼亞、加拿大啊，3場分組賽都失1球啊。去到32強淘汰賽同16強階段呢，佢哋都可以唔失波，不過對手呢都唔算好勁嘅啫。分別就係32強嘅阿爾及利亞同埋16強嘅哥倫比亞。哥倫比亞嘅特色呢，就係通常呢組織上面都有啲混亂啊，往往去到前面呢，就靠單打獨鬥而形成一個進攻嘅。而瑞士嘅進攻呢，都唔算好鋭利嘅咋，佢哋入球呢，唔係1就係2嘅啫。上一輪直情入唔到波添，加時都係入唔到波嘅。當然啦，阿根廷嘅防守呢，就真係有啲問題嘅，差唔多每一場啊都失球幾2球嘅。我相信今日瑞士呢就會穩守為先，有機會先會進攻嘅。偷唔偷到阿根廷雞呢？真係睇下佢哋今日阿根廷嘅後防生唔生性啦。波盤方面呢場波呢就係阿根廷呢做緊讓半1嘅。入球大細中位數呢就做細啲啦，得2球2球半嘅啫。香港馬會方面就做緊阿根廷讓半1啦，同埋推高1格讓1球。至於入球大細方面呢，就做緊最 standard 嘅2球2球半至到3球半。呢場都係啦，單邊入球大細呢，阿根廷得2個檔，1.5、2.5，似乎應該入到1球波至少嘅。瑞士嗰邊呢就冇特別啦，0.5、1.5兩個檔。最尾總結一下啦，頭場挪威對住英格蘭呢，單邊大細方面呢，英格蘭呢就似乎有1球，有夏蘭特嘅挪威呢，今屆功力就驚人啦，佢亦都揸緊神射手嘅前面位置啦，要佢入波，我相信都冇問題。雙方都起碼有1球之下，博個2.5大波，相對係穩陣啦。最尾勝負可能就係睇下邊個入到第3球㗎啦。到底係挪威定係英格蘭呢？若然你問我啊，我就覺得咧，其實今日我係有啲心動想買挪威嘅下盤，講緊係平半而唔係半一。
評判係講緊滿水有多啊。咁我都唔排除會上呢個挪威嘅下盤車㗎。咁啊，即管留意下 Facebook 嘅足招啦。至於第二場啦，阿根廷對住瑞士嘅賽事啦，咁啊聽朝9點鐘。咁啊，若然唔想買埋一齊穿埋一齊咧，咁可以慢慢睇定嘅。咁但係咧，挪威2.5大波嘅得1.69水咧，我就覺得一定要穿啦。咁啊，如果唔過關嘅話咧，咁啊真係個賠率係偏西嘅。咁啊，同樣地啦，咁啊入球單邊大細，咁啊阿根廷就個提示咧就似乎應該會有波入。咁啊，若然阿根廷係入到1球啦，咁個全場入球大細，咁啊出邊做緊2球2.5，咁啊似乎提示住做細波啊。咁呢個情況之下，阿根廷入到1球而細波出現，咁係咪應該上阿根廷嘅贏波嘅車咧？咁所以有個結論咧就係買阿根廷讓半1，咁啊坐住半個盤搏佢入多個1球2-0收工。但係你問我啊，我覺得阿根廷今年嘅防守真係有啲差，咁啊隨時俾瑞士抽到1球雞都唔過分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哋攻擊力真係異常驚人，今場守翻3球都唔係過分啦。咁若然要估波膽啊，我覺得今日呢2場波咧應該會是但有一場開3-1嘅。咁啊，我又覺得咧2場都會開3-1。咁又係啦，咁啊，即管聽日對下答案，睇下係咪真啦。咁啊，琴日嘅對答案啊，比利時嘅0入球啊，咁啊失敗咗啦。咁啊，竟然就俾迪布尼啊傳個靚波俾右翼，咁啊斬咗入去，咁啊攝贏前柱，咁輸咗啦。咁西班牙嘅不失球啊，就係咁樣俾迪布尼咁樣打穿咗啦。咁啊，真係有啲唔好彩啦。不過我就冇上到車嘅。琴晚我同場過關咧，其實就係西班牙平手，咁啊半場平手，全場贏1球1-0。咁啊，今日分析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彩蛋都俾埋大家啦。咁啊，睇下聽日係咪又開到呢啲彩蛋啦。咁啊，若然你第一次聽足招，咁啊歡迎你訂閱呢個頻道啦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啊可以搶先聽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就撳埋 Facebook 嘅專頁足招，咁啊嗰度就會有更加快嘅通知，同埋有其他嘅資訊都唔出奇。咁啊，覺得呢條片好嘅，撳埋個 like，咁啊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，等多啲人認識足招，一齊傾波經啦。咁啊，今日就係講住咁多啦。咁啊，8強踢埋聽朝咧就完結啦。咁啊，4強嘅賽事咧要去到星期3，咁啊，即係話星期2先會再拍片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晚就輕鬆收米，咁啊可以喺4強之前打支強心針，令到世界盃嘅投注會係正數。咁啊，即管睇下夏蘭特可唔可以踢走英格蘭，令佢哋高空啦。咁啊，我哋星期2再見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